邊個話我哋廣州人食唔到湘菜食唔到辣嘢㗎？好似我身後呢間燕雙親啊，89蚊就有3到4人餐，而且食材新鮮，環境又靚喎。廣東人都可以食變態辣啊！嗱，一入門口咧就係佢哋嘅名檔廚房，好鑊氣㗎，而菜品咧全部就擺喺度，現場揀現場整。你唔好睇佢係一間湘菜館啊，好生意嘅，而且好多廣州人嘅呢度。咁樣89蚊嘅套餐，除咗呢個9個9嘅龍蝦之外咧，有雪花炒牛肉，仲有3個小炒，包埋白飯嘢飲喎。你邊度揾到理由要煮飯啊？仲煮咩飯啊？牛肉係採用秦川黃牛肉，新鮮現切爆炒18秒，又香又暖。米飯殺手嚟嘅，直接可以撈3碗。另外搭配埋呢幾個特色湘菜，香乾好嫩，辣椒炒蛋好惹味。反正一餐飯落嚟，你準備好人均2碗飯啦。每個菜都好送飯，4個人食綽綽有餘。奶都奶啦，一定要試埋佢哋呢個招牌大頭魚啊！佢係用古法烹飪嘅水煮魚嚟嘅，你喺第二度食唔到㗎。秘製嘅醬汁浸滿晒一整條新鮮現湯嘅大頭魚，又鮮又香又辣，一大鍋門店仲賣緊109，團購先79蚊啫，仲可以疊加埋9個9足足1斤嘅香辣小龍蝦，而且佢哋仲有各種唔同人數嘅包廂，適合各種宴請聚會，太抵食啦！有冇同我一樣咁中意食辣嘅佬講啊？直接同我衝啊！喂，好似唔記得點關注喎。